人注定一世捱窮，做富翁一定位高權重。做窮人抑或做富翁，係靠雙手聽命運，定係社會資源分唔穩？窮富翁大作戰，今集主角係10歲嘅 Tiffany 同埋佢媽媽 Sissy。爸爸係外資銀行嘅高層管理人員， Tiffany 生活無憂，每日放學忙住學唱歌、跳舞、彈琴，而每個星期喺美國嘅老師會透過互聯網同佢補習英文。Some of the fun things that you did together. 我就覺得就係能夠俾多啲嘢佢可以 approach 咗，未必一定要去到好認真，但起碼咧佢接觸過，知道嘗試緊幫佢揾緊佢自己中意嘅嘢咯。咁因為細路哥唔俾機會佢 approach，佢唔知道自己嘅能力同埋個興趣喺邊啊嘛。We are at the almost top of the Eiffel Tower, and we can see wow. 放假嘅時候，一家人仲會四圍去旅行。我覺得我自己好幸福咯。Bye, people. 節目入面 ，Tiffany 同埋媽媽會生活喺一個一家3口嘅綜援家庭。Sorry， 你有冇帶嘟啊你？冇。哦。可以啊。喺國際學校讀5年班嘅 Tiffany 會去到一間專收基層小朋友嘅學校讀書。買幾多好啊？我點知你買幾多你都唔。而從來買米唔知價嘅 Sissy 就要去做時薪只有27蚊嘅兼職清潔，每日有60蚊生活費，照顧一家幾口嘅3餐。你知唔知個窮字點寫？貧窮個窮字啊！到底貧窮係咪真係會一代傳一代咁遺傳落去呢？好啦，嗱，我介紹認識下，呢個咧就係吳海平個媽咪，OK， 呢個就吳海平，讀5年班嘅，呢個雨峰，咁我讀1年班嘅，呢個咧就叫姜詠琳，阿姜太啦 ，OK， 嗱，我哋學校咧長大角咀。80%以上咧個學生咧都來自深水埗區嘅，有啲係新移民啦、失業啦、攞綜援嘅。咁佢住嘅地方咧，多數都係住咗唔夠100尺嘅套房，居住環境比較狹窄嘅。今日咧，我哋會有新同學同我哋一齊上堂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叫咩名啊？你講俾我聽。姜詠琳。喺邊度啊？姜詠琳。I see it there. 上晝嘅英文堂，老師講關於12生肖嘅故事。There was a race before, and the animals were racing. Yes. Dance and prance, dance and prance. 因為咧佢識好多英文啊嘛，咁我咪又好叻咯。香港係就係英文主要的噶嘛，所以個英文咧就係好嘅咯。以後應該做得到多啲嘢噶啦。你哋從來都未買過餸㗎？送咗 Tiffany 返學之後 ，Sissy 面對第一個難題，就係要去街市買餸煮晏晝俾 Tiffany 食。我哋要沖嚟做咩？用嚟一陣間今晚放嚟滾湯啦。哦，古風藤豬肉係咪即係名牌豬肉咧？雞手鴨腳啊！要大嚿定細嚿咧嚇？大細都唔緊要啦。切豬肉都咁煩㗎，我家好掛住我個工人。多少少啦，就係多啲。咁少？嗰個係咪你媽咪啊？媽咪煮㗎，邊細支咗？Oh no！都冇食過飯盒。喺學校食 school lunch 嘛。學校嘅 school lunch 係點樣嘅？燶咗。呢個我喺呢度燶咗，燶咗。
嗰啲 hamburger 同埋啲 hot dog 咧就係濕晒咯。哦，焗到濕晒。呢個好味啲啊？咁不如下次媽咪煮啦，好唔好？搞掂個女餐晏，Sissy又要趕住去返工。一份時薪只有27蚊嘅兼職清潔工。食法咁啊！嚟啦，開工啊！請你食煎堆，有炸鬼又點睇咧？仲有水嘅，多菜，真係嘅。邊話洗個額晒人要洗個碗咧？喺課室呢邊，呢堂係數學堂 ，Tiffany 終於遇到考驗。咗，但係老師話可以用 calculator。呢一日放咗學，海平要留喺學校參加課外活動。學一年嘅費用係800幾蚊，其他嘅都係學校贊助嘅。800幾蚊裡面包含咗單簧管。如果學校冇單簧管學嘅話，我都唔會學㗎，因為咧學校嘅費用便啲。如果喺外邊學嘅話太貴咗，媽咪就可能唔會俾學㗎啦。3點半放學，等到6點，差唔多所有同學都已經返晒屋企。Tiffany 仲未等到媽咪嚟接。媽咪幾時會嚟？哇！死人！Oh no！有冇方法先？嗱，即係你走嗰時，你同我拍呢個燈就得。3個鐘。等媽咪咯。OK， 收工。悶，好悶，超級悶。3個半個鐘。等咗3個鐘啊 Sorry 啊，我哋返屋企啦。睇你咋，個個走晒啦。哎呀，好驚啊！我知我嘅。所謂綜援，希望就唔好演變到終生嘅綜援，唔係咁理想就話攞咗部分嘅綜援，跟住咧就解決少少問題，你咪出去揾食啦咁樣。其實有好多根深蒂固嘅問題，尤其是當細路哥細嘅家庭咧，細路仔照顧同埋學業嘅照顧咧係好緊要。如果因為勉強去揾多份工，多少少咁少嘅錢咧，而疏忽咗佢哋咧，嗰個損失就仲要大。食完晚飯之後，Sissy 同 Tiffany 立即開始地獄式訓練，惡補數學，應付聽日嘅小測。唔係啊，我哋係要考啲咩？聽日要考咩啊？面積、代數、多位數。OK， 攞本書出嚟，等我開工。咁唔知點解佢用 division 啦？佢抄咗係三角形面積要除翻2噶嘛？隨意識啦，係咪啊？OK。擺咗個牆。OK， 猜形識唔識啊？上矮加下底乘高除二。OK， 得啦，收工啦。臨瞓之前，Sissy 揭穿咗 Tiffany 一個小秘密。佢哋睇過你哋上次啲片咧，知道咧要繳鞋，你驚你哋手啊！於是喺佢嘅鞋底嗰度咧，佢鞋底有2個㗎，我放咗2蚊落嘅。使咗？點解放2蚊落去啊 Emergency money。2蚊可以做啲乜嘢 emergency 經過1日嘅勞碌，終於可以有覺好瞓。你幫我按摩下咯，我隻手好痛。係啊，喺呢度咧捽下啦，2隻手咯，係啦。聽日都唔知識唔識攞碗啫。
媽咪要快啲啊！5分鐘我哋就快啲行得翻去攞麵包食。我使唔使幫佢哋兩個拎啊？我可以要多2個，因為佢哋2個因為琴日咧就校長話俾我聽，有陣時啲家長都會攞嗰份早餐嚟食。咁開頭我有個感覺，咦？但係今日因為我今朝啲時間比較困難啦，我哋係冇時間食早餐。咁有陣時頭先我飲咗啖豆漿咁樣，好過我真係我冇時間飲啖水啊！嗰個感覺係明白啦，你處身處地，你做到佢嘅位就唔係你就眼諗咁簡單。我死得啦！數學小測咯。